大家好，又嚟到星期六，我哋妙手仁心嘅節目啦。今日咧記得俾個 like 我哋，仲要俾個 like 咧香港大學，係咪啊？今日咧我哋講一啲技術、醫學技術嘅突破。其實技術咧真係幫到我哋好多，唔單止幫到醫生，幫到病人，有關嘅痛苦都減少咗好多。我哋今日請嚟呢一位嘉賓呢係孟君教授 Dr. Nancy 你好。你好 Michelle 你好。咁啊嚟自香港大學院港大醫學院嘅臨床醫學學院外科學系嘅講座教授 Dr. Nancy。咁我哋今日咧會講一個新嘅技術突破咧，同我哋肝臟有關係嘅，有一個新嘅仿生肝立方，究竟係啲咩東東嚟嘅？好似帶咗上嚟喎。係啊，好多謝 Michelle， 多謝羅醫生嘅邀請。咁就肝立方其實係咪立方咧？的確係嘅。咁啊係簡單嚟講咧，我哋叫 Liver in Cube， 我哋通過一個 3D 打印嘅辦法咧，將病人嘅細胞包括腫瘤細胞啦、肝細胞啊，以及佢嘅免疫細胞咧，係印製出一個體外嘅肝癌同埋佢嘅微環境嘅。咁即係話其實複製咗個環境出嚟。冇錯，複製咗腫瘤同埋環境。複製出嚟有咩用？我哋而家想醫佢嘛？我哋而家複製佢出嚟，放大佢冇咩作用㗎喎。作用其實好大。咁首先咧，我哋肝癌病人咧有治療嘅手段好多啦，手術啦第一線嘅。咁但係手術之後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嘢咧會翻發。咁翻發之後咧就唔同嘅治療咧就個效果就好唔同嘅。咁大約咧就少過40%嘅病人先有效嘅。即係倒翻轉60%嘅係失敗嘅。冇錯。咁所以咧，你之前我哋係根據一啲國際嘅指南啦、經驗啦嚟選擇治療嘅。咁而家咧，我去通過呢個肝立方咧，就通過呢樣嘢咧，係幫病人試藥。我複製咗個環境同埋嗰個構造出嚟，跟住你就試啱咗藥，先至俾個病人。冇錯啦，喺出面試咗先。冇錯。如果嗰隻藥唔啱嘅，你就同佢換咗其他嘅藥，再試過，試到成功啦。咁然之後咧，100%OK 咧，先至俾個病人真正去用，咪即係好似白老鼠咁咯。冇錯，講得啱。其實白老鼠咧就早幾年都攞嚟試藥嘅。咁但係個問題咧，白老鼠嘅免疫系統咧就同人咧就好唔同。同埋佢亦都冇你嗰種 cancer 啦，係咪啊？我哋可以令到白老鼠生 cancer 嘅，即係令到白老鼠生同嗰個病人一樣嘅 cancer。可以生，但係咧每個病人咧佢個免疫環境咧好唔同。例如例如咧佢嘅入邊嘅免疫細胞嘅功能唔同啦，免疫細胞嘅分佈唔同啦，包括每個人嘅本身嘅病類似有冇乙型肝炎啊，或者肝硬化啊，或者係脂肪肝嘅。咁白老鼠咧其實佢就冇咁複雜嘅。咁所以因為白老鼠咧，即係我讀書嘅時候讀嘅教授。我哋點解揀老鼠嚟做白老鼠咧？就因為老鼠咧就大致上隻都係大約咁上下嘅。咁喺科學研究度咁先有用嘛。即係標準化係咪？咁啊唔得。咁但係而家喺呢一個比較即係個人化嘅治療咧，變咗白老鼠反而又唔係一個優點啦。即係因為好似阿 Michelle 你話喂，我哋要製造。要複製咧嗰一個病人嗰個環境嘛，係啦，因為每個人嘅環境都唔同啊嘛，個身體嘅構造。有啲人強壯啲，有啲人冇咁強壯咁樣。係啊，不過好神奇喎。真係好神奇。點解一嚿咁？點樣去諗到出嚟先啦？不如匪夷所思，有冇諗過呢樣嘢？點樣諗出嚟嘅？其實咧，我哋喺做呢個腫瘤嘅治療咧，都超過10幾20年嘅。特別係研究呢個腫瘤嘅免疫環境。咁當然而家喺治療方面咧，其實。免疫治療咧係一個好重要一個方法啦。咁所以對於一個病人本身嘅一個免疫嘅狀態咧，好緊要嘅。咁所以咧，當時我哋喺研究咗好多用動物啊，或者用細胞啊，或者係 organoid 即係類器官都做過嘅。但係其實都冇辦法咧，係幫一啲病人。我哋講緊一個精準醫療嘅。點樣即係一把鎖匙開一把鎖？你針對每一個人用一個度身訂做一個藥嘅。咁所以我哋喺2020年疫情之下咧，我哋同工程學嘅教授，咁嗰位教授喺香港城市大學嘅呂堅副校長啦，當時嘅。咁佢係全世界第一個做一個 4D 陶瓷打印嘅一個學者嚟嘅。咁佢係做一個硬嘅金屬材料嘅。咁當時我諗下，
我哋不如都可以重建因為其實個干立方都係工程一個學嘅問題，即係點樣通過呢樣嘢咧可以構建一個乾岩。同埋佢環境嘅，係咁所以我哋當時係熱情之下，我哋開始嘗試做呢樣嘢。呢個亦都唔係淨係香港首創，係全世界首創。的確係，因為其實要將呢個腫瘤細胞同埋免疫細胞同其他擺埋一齊咧，仲要佢係一個動態過程咧，其實唔係咁容易嘅。咁之前咧就研發咧，就我哋講緊一個3D 嘅細胞培養啦，或者係講緊一個organoid 類器官啦。咁睇嗰啲都係注重一種細胞嘅，一種環境入邊係一個靜態嘅環境。但係變咗一個有架構、有力學架構同埋有一個血管嘅結構咧，就唔係咁容易。咁當時我哋嘗試咗各種唔同嘅印製嘅方法啦。包括咗係一啲唔同嘅環境，點樣一個配方建立呢個打印嘅生物墨水。咁當然呢個都有啲唔同嘅專利嘅申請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令到我哋今時今日咧，可以令到每個病人都可以提取呢個細胞，印製出獨有嘅一個干立方。好犀利啊！係啊。咁中間最大嘅困難，你覺得喺邊度啊？你點樣克服？最大困難咧就係同一時間，我哋要喺肝癌嘅病人當中咧提取一個唔同嘅細胞同埋佢嘅蛋白質嚟嘅。咁呢樣而家我哋已經好成熟嘅技術啦。咁同時咧，我哋要建立一個結構啦，包括要模擬一個本身肝癌嘅軟硬度啦，包括腫瘤嘅分佈啊，免疫細胞嘅分佈啊，同埋之間嘅動態嘅關係。但係你複製咧都係複製一忽啫嘛，成個肝臟咁大都唔夠全面嘅喎。呢個會唔會都係一個考慮啊？一個好好嘅問題。其實咧，我哋當肝癌個腫瘤切落嚟咧，我哋會做一個切片，好似咁。就當然呢要放大啦。呢個有個腫瘤個病人本身嘅切片。咁通過呢啲咧，我哋可以見到邊啲喺腫瘤啊，腫瘤入邊有咩細胞啊。通過唔同嘅顏色啦，我哋會知道真正嘅病人入邊咧，佢入邊腫瘤同其他細胞嘅分佈。咁攞到呢啲資料之後咧，我哋通過一個人工智能嘅算法咧，嚟建立一個唔同嘅參數法，建立咧我哋一個就係印製個 program，咁可以好多個切片啊，係咪好係咯？定係一個切片咧？我哋有好多個切片嘅，係好多個切片嘅。咁所以從呢樣嘢咧都可以反映到一個腫瘤側邊同埋血管嘅關係嘅。咁所以呢已經足夠係可以建立到呢個干立方嘅模型。成個過程複唔複雜㗎？而家嚟講係唔複雜嘅。咁當然啦，呢個都可以睇到咧。我哋即係喺呢邊咧，就係一個病人自己嘅一啲蛋白嘅表達啦，呢個基因表達咧，大家見到咧係我哋係90%以上咧可以複製到。都好似喎，真係。係啊，其實同基因表達、蛋白表達咧都係一個非常接近嘅。令到咧就呢個印製出嚟個干立方咧，同人嘅腫瘤咧應該係一樣嘅。咁先可以用嚟試藥，以達到呢個試藥嘅目的啦。咁頭先講到就係印製過程之中，咁當然就係一個打印技術啦。咁另外咧就係特別係我哋中間建立一個微絲血管嘅一個技術，咁令到成個干立方咧係動態嘅，變到我哋喺攞呢個從攞 cell 細胞開始啦，就係變呢個生物墨水啦，打印嘅干立方，同時試藥咧成個過程係3個星期。咁呢3星期咧，我哋干立方嘅細胞咧係要生嘅，咁都有一個循環，咁變到咧好似人體一樣咧，有唔同嘅藥物進行呢個試驗。咁個肝嗰個軟硬度又點樣拿捏咧？因為有啲人可能有啲肝硬化。冇錯，其實咧軟硬度我哋有特別嘅儀器咧可以去量度嘅。咁我哋喺製造呢個生物墨水嗰時咧，可以嚟改變佢嘅配方咧，嚟複製出軟硬度。咁唔單我哋可以達到你軟硬度嘅相似咧，我哋可以都會睇到一啲氧氣分佈嘅梯度，我哋都可以做到嘅。類似個腫瘤生得好大嗰時咧，中間係缺氧嘅。咁你缺氧同富氧嘅嗰個唔同嘅地方咧，對於一啲血管嘅生長啊，或者係藥物反應都有一啲好重要嘅關係嘅。好犀利啊，陸醫生，好科幻我覺得成件事。你見到我小 fans 咁樣，好似睇科幻片咁。總共研究咗幾多年啊？呢個
嗱，我哋從一開始有呢個諗法咧，就疫情2020年啦。咁當然中間無數次失敗啦。咁當然即係一開始我哋工程學家要睇翻個型，我哋要睇翻係咪細胞係咪生。咁但係我哋其實喺2023到24年咧，我哋逐步比較成熟。都幾快喎，成個過程。好，咁我哋一陣間轉頭翻嚟就梗係講下點樣應用啦，點樣落地啦，點樣幫到病人啦。好，繼續翻嚟我哋嘅妙手仁心啦。今日咧就有陸醫生之外咧，亦都有阿萬鈞教授啦，同我哋介紹仿生光立方。哇，簡直大開眼界啊！我覺得醫生咁就咪好犀利啦。因為喺醫治嘅過程入面咧，雖然話好多病而家都有藥物，但係亦都唔係種種藥物咧都適合嗰個病人啦，同埋亦都有啲副作用啦。咁但係如果我哋透過呢個仿生嘅光立方咧，可以幫我哋試咗藥先呢，咁就真係一個病人嘅佳音福音啊！係啊，你知我哋做西醫咧，其實就以前就乜嘢都標準化咁當然標準化梗係有絕對需要啦。咁但係我哋再行前一步嘅時候，喺標準化以外又要個人化，係嘛？咁而家呢個科技咧就真係我真係大開眼界嘅。係啊，咁即係下一個問題就係而家喺肝臟方面有咁樣嘅突破性啦。咁下一步可唔可以其他嘅器官都可以用呢一種嘅方法複製佢出嚟，然之後又可以做一個試藥呢？的確係嘅 Michelle。其實我哋呢個技術咧可以應用喺其他各種嘅腫瘤上邊嘅。我哋其實同腦科嘅同事合作啦，都印製咗個腦腫瘤嘅模型。腦腫瘤係啦，咁當然香港其他腸癌啊或者係肺癌都係一個常見嘅腫瘤咧，都可以用同樣方法做到嘅。咁癌症係即係頭號殺手啦。咁如果有咗呢個科技，就唔同嘅癌症似乎都即係對病人嚟講就見到隧道嘅尾喎，真係有啲曙光喎。到時會唔會其實係任何嘅腫瘤或者癌症都醫到呢？就好似我哋醫感冒咁簡單。可唔可以有一個咁樣嘅日子呢？係啦，與瘤共存嘅日子的確其實已經嚟到啦。咁但係咧，又冇忘記腫瘤細胞咧都好聰明。當我哋嚟發展呢個新技術嘅時候咧，腫瘤細胞都進化緊嘅。係。咁所以我哋一路都係鬥智鬥勇緊。咁頭先羅醫生講到嘅共性到個性嘅問題，咁其實而家都講緊一個精準醫療嘅概念啦。咁所以咧就避免咗一啲不必要嘅副作用啊。咁我哋嗰個光立方咧，你見到我哋其實大家都留意到個腫瘤啦。最緊要我哋側邊都有啲正常嘅肝組織喺度嘅。咁試藥嗰時咧，我哋唔單可以睇到一個藥物對個腫瘤細胞嘅作用，都可以睇到咧對側邊正常嘅肝臟咧有乜破壞嘅。我有一個比較可能簡單啲嘅問題，點解係立方唔可以係圓形或者球體咧？點解咧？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嚟嘅。咁首先咧，立方好似 LEGO 咁樣砌呢一嚿嚿，比較容易啲砌落去咧。冇錯，其實呢個好犀利嘅問題，因為其實我哋有一個叫 building block 嘅 concept。咁我哋嘅立方體咧可以印製好多個唔同嘅立方體嘅，咁包括咧係唔同環境之下咧可以拼埋一齊嘅。咁呢個都係一科嘅商業化嘅用途啦。咁講翻呢個臨床應用，其實首先我哋喺工程學咧打印呢個立方體咧係最容易嘅。咁另外咧係包括一個工程化嘅一個標準化立方體都容易儲存啦。咁另外一個裂合方面咧，我哋都可以咧睇到頭先我哋講到一個軟硬度啊，包括血管嘅建立啊，佢落面體啦，令到更加多嘅一個可能性嘅。咁所以打印一個圓球咧，其實係印製，特別係我哋一個用呢個生物墨水咧，就唔係咁容易。加埋咧就唔係咁容易固定，會碌嘅，係啊，碌嚟碌去啊，係啦。咁所以光立方咧，加埋咧，另外咧，我哋可以打印唔同嘅立方咧，可以砌埋一齊嘅。類似頭先講到我哋唔單係幫病人可以試藥啦，都可以攞嚟咧發展新藥嘅。發展新藥係啦，類似我打印一個立方體入邊咧，就冇一種免疫細胞嘅，另外立方體咧係有另外一種再多種免疫細胞，我可以拼埋一齊。咁其實唔係淨係試藥喎，即係有助啲藥物嘅研發，冇錯，係咪啊？冇錯，因為之前咧頭先講過白老鼠嘅係咪？咁而家咧就白老鼠嗰度成功嘅藥咧就係臨床成功其實唔多嘅。唔多。咁點解咧？因為都係關乎到呢個免疫環境嘅問題。咁所以咧我哋呢個咧係用人嚟源嘅一個
細胞啦同埋組織，咁所以用呢樣嘢嚟試藥或者發展新藥咧，就更加可靠嘅。嗱，而家個技術就有咗啦，而家個應用情況係點樣啊？而家咧，其實我哋都要多謝香港政府嘅扶持啦、政策啦，咁所以我哋都攞咗呢個香港科學園嘅一啲初創嘅一啲項目嘅支持啦。咁所以我哋其中一啲咧，我哋同一啲生物公司咧就簽訂呢個服務嘅合約啦，幫佢研發新藥嘅。咁同時我哋係瑪麗醫院咧都會開展呢個臨床試驗，即係幫病人試藥。幫病人試藥。哇！呢個潛質好大嘅，即係因為我哋香港而家話特首都講啦，創科啊嘛。係啊。呢一個部分，我就咁聽完咧，覺得嗰個潛質真係好大啊！咁就唔使淨係靠老鼠啦，而家。係啦，老鼠啦，關乎到老鼠咧，其實就 FDA 喺舊年4月咧就已經講咗會逐步將呢個動物實驗咧係取消嘅。咁就係美國 NIH 咧就最大嘅支持嘅 funding 嘅個俾錢嘅機構咧，都會即係假如你嗰個項目只係動物咧，佢唔會俾錢。係啊。所以咧逐步會將呢個動物實驗咧係慢慢退出舞台嘅。你知唔知咧？你勾起我幾十年前嘅回憶。我申請入醫學院嘅時候咧，有教授問我呢個問題。咩問題？佢話：阿陸先生，你對於我哋醫學界攞啲老鼠啊動物嚟做研究咧，有咩睇法？哇，幾難答啊！好殘忍咯，我覺得。咁你當時點答啊，陸醫生？我真係答到咗一團糟啦，當然。真係可憐啊！啲白老鼠。係啊，真係可憐嚇。咁如果而家有咗呢個，就即係逐步可以取替用動物去做一個實驗啦。總體研究上邊的確咧，就用白老鼠咧，就未必真係完全試到一個準確嘅用藥嘅反應嘅。因為其實我哋做動物實驗都有10幾20年。咁都有唔同嘅白老鼠、黑老鼠啦，老鼠仔大啲嘅老鼠啦。咁當然我哋都有肝臟移植嘅模型啊、腫瘤模型啊、肝硬化啊，或者係其他。咁當然即係老鼠的確唔可以完全嚟代表咗人嘅反應嘅。OK， 好，咁啊，轉頭翻嚟咧，我哋又探討下，而家又初步係做試藥啫。咁既然呢個打印技術係可以咁成功嘅，咁我直頭複製個健康嘅肝臟出嚟又得唔得咧？我哋轉頭翻嚟探討下呢個話題啊。好，繼續翻嚟我哋嘅節目時間啦。咁啊，頭先講到仿生肝立方呢個好偉大嘅技術突破啦。咁啊，頭先都係仿製翻嗰啲癌細胞出嚟啦。咁其實可唔可以再進一步啊？萬鈞教授可以複製一個打印一個健健康康嘅肝臟，咁到時如果佢哋真係個肝臟有問題嘅，切咗唔得嗰個，跟住就駁翻個得嘅，好似上次阿黎教授都話啦，肝臟係好似條蚯蚓咁，佢會自己生翻出嚟噶嘛，你整翻啲健康嘅俾佢，跟住就令到佢又可以重生，咁又得唔得呢？有冇一個咁樣嘅構思喺度呢？多謝 Michelle， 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都係我哋個夢想。其實你都講到黎教授講緊肝臟一個好強嘅再生能力嘅，係咪？咁從打印一個可移植肝臟咧，其實而家歐洲有人啱啱開始做緊呢樣嘢，佢哋期望喺2028年咧係完成嘅。好快啫，2年啫。係咯。但係其實真係要打印一個咁大嘅器官咧，其實有好多個挑戰嘅。咁我哋做緊啲咩咧？我哋利用翻本身肝臟有個再生能力嘅，我哋可能做緊一啲有功能嘅幫助自己肝臟可以回復嘅一啲肝臟嘅膠囊係啦。咁我哋可以聲稱之父可以燎原啊嘛，我哋唔一定咁大一嚿，呢個難度高，成功率低，但係我哋可以俾佢好多嚿，係好多嚿。我哋都喺動物實驗嗰度做緊，都有一啲令人鼓舞嘅成績嘅。期待。係咯，哇！如果有一日即係呢樣嘢成功咧，哇！咁就病人嘅福氣啦。以後都唔使，同埋我哋搞咁多年咧，推動呢個器官捐贈咧，真係其實吃力都用好多吃力都做唔到個效果，咁變咗有人迫於無奈咧，嗰陣時就搞咗啲活肝嘅捐贈啦，係咪？但係坦白講，我哋做醫生梗係唔想，因為多另一個風險喺人哋度。咁如果有咗呢一啲科技就真係相當好。咁肝臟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因為佢嘅
即係重建同埋活嘅能力係比較高啊，所以係咪喺你哋研究嘅時候咧都有考慮到呢一點咧？的確係嘅，肝臟再生能力好強，再生能力係再生能力好強，咁所以喺肝臟修復過程咧都有佢自己特別嘅一啲唔同嘅原理啦。咁所以我哋利用而家幹細胞個技術嘅發展啦，融合埋生物大影技術咧，我哋可以製造一啲有功能嘅肝膠囊，咁令到咧佢修復翻一啲受破壞嘅部分嘅肝臟，同時咧促進佢自己肝臟一個再生。咁但係你第一步你都係要提取咗嗰個病人嗰啲切片或者係佢入面嗰啲腫瘤嗰啲組織先㗎。咁呢個過程又艱唔艱辛㗎？其實肺肝瘤方我哋之前咧，我哋的確有一個嘗試得比較時間長嘅。我頭先講過點樣喺同一時間嚟獲取佢嘅肝癌細胞啦、肝細胞。蛋白質啦，同埋免疫細胞嘅。咁而家呢個咧，我哋已經好成功嘅，應該講100%成功嘅，可以同時獲取嘅。呢個已經唔係一個問題，唔係一個問題啦。咁啊，最大嘅問題而家就係要真係令到佢係普及化啦。的確係。咁你要從呢個科研，從個實驗室到走出去係啦。證明呢個概念係啱嘅，可用嘅，到真係臨床呢個產品用咧，都有好多困難要面對嘅。咁類似我哋要標準化啦，點樣控制呢個質素啊？點樣保證你頭先講到攞取呢啲細胞嘅質素係咪？咁時間嘅控制啊，咁呢個標準化我哋都需要錢、時間同埋人力去做到。咁因為咧佢因為佢就好似係 tailor-made 咁樣噶嘛，即係每一個人每一個組織都唔同，咁你做完之後其實係唔可以再重複再用噶嘛，咁呢一個變相嗰個成本會唔會高好多呢？其實咧，我哋一個病人咧，我哋喺幫佢印製6至7個左右個肝瘤方嘅，咁你保證到可以試一啲而家臨床常用嘅藥同埋唔同嘅組合嘅。咁所以呢個成本咧就假如我哋比較一個肝癌病人要一個免疫治療嘅，應該1年80至150萬嚟比較咧，呢個成本就會唔單係成本，就慳翻個時間。最緊要係把握呢個最好嘅機會，即係最短時間揾到最啱嘅藥幫佢治療。係啊，因為如果第一隻藥唔啱，咁唔係淨係嘥咗錢，係嘥咗個治療嘅機會，係嘛？咁如果你又試咗幾隻，揀係最啱嘅，咁個成功嘅效果係最高啦。我想問一問咧，即係由做完手術去到做治療咧，即係未有呢一個科技之前咧，其實幾多個星期之後先至做嘅？其實咧，而家未有一個標準嘅輔助治療嘅一個辦法㗎。一咧就都冇一個比較好嘅一個生物標記物，即係話你做完之後用邊一隻比較好啦。咁所以而家未有一個固定嘅一個方法，話你用完你做完手術之後，你用邊一隻藥會好啲。咁所以變咗你話去做呢嚿即係呢個肝立方要3個星期到啊嘛，係咪？即係變咗個3個星期就唔會拖延咗嗰個治療啦。唔會，其實我哋通常類似手術有6個禮拜用嘅話，我4個禮拜至6個禮拜開始用咧，係時間啱啱好嘅。咁當然我哋根據嗰個藥物嘅反應，可以同佢講，假如你用邊幾種藥 A 或者係 A+B 或者 A+C， 可以令到咧你嗰個翻發機會大大下降嘅。咁所以我哋目標係一早提升呢個有效率。原本我哋係照翻國際嘅標準，一定大家都係用呢隻，或者用唔得就用第二隻。咁而家我度聲訂咗之後，幫你其實你原來係用 B+C 唔係 A+B 嘅，咁幫你用。咁又一提升嘅有效率。咁第二咧，我哋用完之後咧，就個防止佢呢個翻發。咁所以我哋想一提升有效率咧，就提升20至30%。同時咧，我哋減低呢個復發率咧，減低20%。嗰個數字其實就幾鼓舞喎，係咯。咁啊，而家就係我哋行咗第一步啦。咁嚟緊點樣將呢個技術再推廣出去？我哋有冇一個計劃喺度？呢個都屬於喺香港其中一個即係值得要表揚嘅項目嚟嘅。多謝你先。唔係，我哋首先我哋會馬嚟咧，就喺陳志恩教授帶領之下，我哋會做一個臨床試驗嘅。而家我哋都招募緊病人，招募緊病人。咁我哋下一步可能喺港怡醫院都會開展呢個私家病人
嗰個臨床試驗。好。即係都係一啲有肝癌嘅病人啦，係咪？咁當然我哋因為其實都同嗰個大陸唔同嘅龍頭醫院都有合作啦，包括北京啊、上海。因為其實香港一年我哋應該就1600至1800個肝癌嘅新症嘅。咁其實上海你估唔到一間醫院類似中山醫院，佢一年一間醫院係13000。咁所以嗰個我哋講緊個 marketing 啊，市場需求其實都好大。係有冇話即係邊？因為肝癌都有好多唔同嘅期數噶嘛，有冇話即係邊一個期數佢嘅應用係會最好咧？試藥嘅過程係咪去到第4期都會比較難啊？試到呢個都係好專業嘅問題。其實咧，目前嚟講，我哋而家手術可以做嘅咧係早期同中期嘅病人嚟嘅。咁手術之後，我哋攞出呢個組織咧，我哋就可以嚟試藥。咁但係咧，假如唔可以做手術咧，我哋都可以做一個活組織檢查嘅。即係抽組織。係啦，咁都可以嚟做嘅。咁所以咧就晚期病人因為佢做唔到手術啦嘛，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幫佢揀到一個適合嘅藥嘅。如果咁就真係個潛質又好大，因為你做唔到手術嗰啲以往咧，即係唔知點搞嘅。唔可以抽組織出嚟㗎？得唔得㗎？咁即係其實我諗過往，即係阿 Nancy 可以講啦。即係如果你話去到第4期又做唔到手術，其實我哋做醫生都同病人都即係好難幫，即係好難幫到乜嘢㗎啦。其實咁如果你話將來有咗呢啲咧，就真係有可能係即係好精準咁去試到一啲藥。咁如果你話配合一啲即係研發，有一啲藥係專門係去到嗰個期數先至有用嘅咁樣，咁呢啲都係即係聽落去都係好突破性嘅嘢咯。咁我哋就交翻俾阿萬教授繼續努力。多謝，希望再有更加多嘅新嘅突破。係好，咁今日多謝晒萬鈞教授接受我哋嘅訪問。好，多謝。好啦，繼上一節咧講咗最前沿嘅醫學嘅研究、技術突破、造福人群之後咧，我哋嚟翻啲貼地啲嘅陸醫生，我哋講下啲藥物究竟點樣處理、點樣去處置。藥就大家都食得多啦，咁通常即係都會擔心啲藥好似食物咁，驚佢變壞啊嘛。嗱，變壞我哋食物變壞就擺喺雪櫃咁會即係保鮮得耐啲啦。藥物可唔可以用同一個概念咧？係唔係都擺喺雪櫃咁咪得咯？咁咪可以保鮮，可以 keep 耐啲啊？你有冇試過先？我去診所嘅時候咧，有啲藥物咧，有個醫生就話一定要擺雪櫃嘅。嗰款應該係有一次我嘅眼有啲問題要滴眼藥水，嗰個眼藥水佢叫我要擺雪櫃，係啦。嗱，所以我要咁問呢個問題啦。醫生揭開嘅時候吩咐你啦，或者係即係你買咗藥翻嚟咁嗰個藥上邊都係咁建議嘅，咁當然係要可以跟住做啦，亦都應該跟住做啦，係咪？但係一般咧就調翻轉嘅，同食物擺雪櫃係冇好處嘅，即係咁就好多時擺雪櫃係更加易隻藥咧。第一係失效，即係減少個效用。第二咧，亦都真係有機會咧，係會有唔同形式去變壞咗嘅。即係咁就嗱，因為雪櫃咧，即係點咧？即係你譬如話，我哋係家用雪櫃啊嘛，係咪先嗱？咁家用雪櫃一日到黑做咩啊？擺食物咯，係咯，又開又閂，又開又閂咁啦，係咪先啦嚇？咁所以變咗個溫度咧，其實就即係上上落落嘅。咁另外嗱，你係擺食物啊嘛，乜食物都有噶嘛，係咪？咁嗰啲食物本身亦都唔係消得毒噶嘛，有生嘢添啦，有時係咪咁所以成個雪櫃嗰個環境咧，其實對藥物嚟講咧，即係其實除咗一啲好少數嘅藥物咧，佢係真係要某一個溫度咁嗰啲冇辦法啦。咁但係我哋都唔會建議，一般嚟講咧，我哋都唔會建議。即係話你撈埋其他嘢嘅，咁但係當然喺家用咧，即係個雪櫃咁，我冇理由特登買一個藥用雪櫃翻嚟裝藥㗎，係咪先啦？咁所以如果真係要擠藥物喺雪櫃咧，通常我哋建議就第一要跟足晒醫生嗰個，即係按指示。如果有要求要擺喺雪櫃，你先好擺喺雪櫃。咁同埋就要分隔開啦，或者最好揾兩個袋入住佢啊，咁就以免咧喺個雪櫃裏邊咧，其他嘢咧會感染到，即係會有啲整污糟咗，有污糟又有細菌又有咩都有可能性嘅。因為你雪櫃咧，其實我哋如果你擺咁，你咧梗係擺喺
普通鎘啦。咁你普通鎘嗰個溫度咧，其實殺唔到菌㗎。因為對菌嚟講，頂籠就叫佢瞓覺嘅啫嘛。溫眠係啦。係啊，咁另外仲有又開又生，跟住又有啲隔夜餸，跟住又有啲生嘅嘢咧。其實嗰個係一個好容易令到個藥物咧就有一啲唔應該接觸到嘅污糟嘢又好，細菌又好。咁你藥嚟㗎嘛，咁你有病先食㗎嘛。咁跟住仲食埋啲染污咗嘅咧，咁就呢個就絕對唔理想啦。即係最好都係擺翻你自己日常嗰個藥箱入面啦。OK， 咁咁我調翻轉。一般咧，佢哋即係都係我哋建議都係室溫嘅。咁就咁變咗就多溫度太過低咧，其實有喺化學上咧，亦都對好多藥物嚟講咧，佢係會令到佢嘅效用減低添。哦，咁我調翻轉條問題啦。咁啊冇必要嘅就唔好擺喺雪櫃。咁調翻轉啦，如果我將啲藥擺咗喺窗邊，又或者係即係擺咗喺架車個車頭，咁有啲陽光曬入嚟，咁都幾熱嘅。咁又有咩問題啊？嗱，如果你話要我去睇病咁睇醫生，睇完醫生咁啊攞藥啦，係咯，攞完藥咁啊揸車喎，或者係阿仔揸車喎咁樣，咁就跟住好自然擺咗喺車裏邊啦，係咪先啦？咁嗱，大家一定讀書都讀過啦，有溫室效應噶嘛，即係如果出邊係曬緊太陽咧，其實出邊30度咧，裏邊可能30幾嘅，或者40㗎啦咁樣，咁你出邊到20零度都好，都可能裏邊都30零度。咁變咗呢啲咁嘅溫度咧，其實係會破壞好多對好多藥物嚟講都係破壞咗佢嗰個有效性嘅。咁如果你話即係去到唔覺意漏咗包藥喺架車度，跟住又泊咗喺露天停車場曬1個半晝咁樣咧，咁我相信即係嗰包藥能夠再用得翻嘅機會都好細嘅。咁所以都真係要特別小心。係好咁啊！頭先講溫度、濕度又係咪一個問題咧？有時有啲藥咧，我哋都好順手啦，用完之後就擺咗喺廚房啦，或者係浴室嘅，係啦，尤其是暗瘡膏啊，呢個都成日都擺，眼藥水都係嘅。我以前都試過。係啦，咁又係咪一個適合嘅儲存地方？又係即係呢啲係相當唔適合即係相當唔適合。係啊咁因為濕度咧，即係嗱，因為藥物咧，其實除咗溫度，我哋一般係點解我哋叫話陰暗嘅地方即係咧，即係變咗個溫度又唔好太熱，又唔好太凍咁就暗又唔好有光咁你亦都係比較即係要乾身。咁喺浴室咧就一定唔乾㗎啦，因為不停咁樣有水蒸氣，係咪？咁另外咧就如果我哋中意開大個水喉去沖涼嗰啲咧，就更加煙霧瀰漫咧，咁呢個就係個溫度啦。另外咧即係我哋香港一般浴室咧就係同洗手間黐埋嘅。係咪咁洗手間我哋一定係污糟啦，係咪先啦？咁跟住我哋沖水咁即係你而家有養成咗個習慣，沖水之前咧冚住嗰個廁板嘅。而家都開始有㗎啦，就係疫情之後。咁呢個就好啲啦，係咪？咁但係有陣時唔記得咗啊，或者點咧？一沖水嗰下咧就咁樣咧，咁你霧化咗一啲嘢，咁你喺霧裏邊咧，亦都有可能有一啲細菌啦咁樣，因為洗手間就即係我哋去排泄嘅時候，特別係大便咧，一定係比較污糟㗎啦。咁你林種種咧，如果我哋啲藥擺咗喺浴室咧，都有機會，佢未必係直接飄到去嗰度，但係可能佢飄咗喺第二個位，我哋隻手又掂到，跟住隻手去攞嗰包藥或者攞嗰個眼水，咁所以咧就呢啲都係我哋建議即係要小心，所以就最好就係源頭做嘢，唔好擺喺嗰度咯。咁另外就係譬如你話眼水咁，眼水我哋唔會滴一次噶嘛，好少眼水滴一次咧，可能你開咗樽眼水都用多過一日，係嘛？咁嘅時候，你每次去攞個眼水出嚟嘅時候，揾酒精或者洗一洗手，或者揾酒精潔一潔手，跟住先至開嗰個樽。咁嘅話咧，就有感染嘅機會會微啲。又講開眼藥水，眼藥水咧係咪開咗？係咪有啲指定咧話1個月之內要用完嘅，之後就唔好再用？呢一個指引咧係咪apply for 所有嘅眼藥水嘅？即係有啲唔同嘅，因為有啲係有藥物成分噶嘛，有啲係冇噶嘛。咁當然要睇個藥用啦。首先最重要嘅係使唔使用嗰個眼藥水先。
使唔使用嗰個眼藥水？咁你如果個病係我第一日已經得嘅，咁你冇理由第二日仲用啊，係咪先？咁譬如眼乾症咁，其實長時間要藥。咁如果你話要長期用嘅，咁要睇下嗰個眼水本身咧，佢都有建議嘅，即係話可以如果開咗之後咧，點樣儲存同埋用幾耐嘅。咁當然個建議咧，因為都係始終滴落隻眼，呢隻眼都好敏感嘅。最好咧就係結咗手先再去開。咁就同埋開完咧，即係用完之後咧，妥善咁樣去閂翻埋，又擺喺啲比較陰暗同埋一啲乾嘅地方，又唔好整污糟佢。咁如果可以，甚至乎你揾啲酒精，即係揾塊棉花喺面頭抹一抹佢咁樣咁你最穩陣咯。係，咁呢個就即係處理好啲藥物啦。但係可能有時會唔會都有啲跡象可以顯示到俾我哋知，原來嗰啲藥物可能都出現到一啲嘅問題啦。Let's say 舉例，可能啲藥水好似比起之前我攞翻嚟嘅時候濁咗啲啦。其實呢個係咪都已經係變壞嘅跡象咧？又或者啲膠囊黐埋咗一齊？絕對有可能啊！所以點解頭先話即係有啲藥物擺喺浴室唔好咧？因為嗰個濕度咧，本身譬如有啲藥，一般藥即係分兩大類啦，一類有膠囊啦，一類一粒粒㗎啦，係咪？一粒粒嗰啲其實好一潮濕得滯咧，直頭變咗唔知變咗乜啦，係咪先啊？咁更加唔用得啦。即使膠囊都好，都會軟化㗎，甚至乎兩三粒黐埋一齊係啦。咁你黐埋一齊點搞咧？咁樣係咪？掹翻開佢咯。咁就好危險啊！因為膠囊有個目的喺度㗎嘛。嗱，點解要有啲藥有膠囊咧？就係因為包住裏邊嘅藥物，膠囊本身唔會醫病嘅喎，但係就因為佢有個膠囊咧，就等你吞咗落去之後咧，就去到某一個位先吸收咁唔好太快啲釋放出嚟，收翻咁個效用就低咗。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潮濕嘅環境咧，會傷害嗰啲藥。好，咁我哋今日多謝晒陸醫生你嘅分享。今日節目時間亦都差唔多，我哋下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好，拜拜。